哇，其實近睇佢唔係毛，佢好似掃把嗰啲纖維啊。我覺得佢似頭髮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其實佢係有啲竹枝咧。雖然我想問，我哋唔係去都江堰咩？點解會去咗離堆公園站？我都有呢個問題。離堆公園站咧，呢度咧係最近都江堰嘅，咁千祈咧就唔好搞錯去咗都江堰站喎，因為咧係行唔到噶，要坐好耐車噶。同埋頭先咧，我睇個車飛咧係19蚊嘅咋。咁抵？呢個熊貓咧瞓咗喺度咧，望住個天噶喎。所以呢度咪叫做仰天廣場咯。哦，顧名思義，有意思。喂，快啲落去睇下。喂，好喎，你覺得佢係咪真係毛毛咧？我遠睇下似，所以你要俾我行近啲好喎。啊，我想睇係咪真係咁污糟。啱啊！藝術館我都想睇喎。市集嚟啊！你走埋去摸佢咯。哇！你做唔做勇士？咩有咩問題？跟住佢話咧，其實不可觸摸。係啊。睇下有冇講咩先啦。過去摸下，你試下。哇！喂呀，文明喎，要文明喎，你唔好咁樣啦。嚴禁攀爬，唔好搞咁多嘢啊唔好掂佢啦。我啲高手你好多哇，好硬嘅竹嗰啲，都似啊，即係勁難剪，要揾個鉗嗰隻嗰種咯。係啊，似啲有啲似鐵枝。嘢啫，你隻手，你乜拖住個屎？我想摸佢個大髀啊！要咁樣，係啊，我幫你托，我整佢哋。我咁樣。我喺度，唔係，我我抱住佢。我影。係，我拖住佢。咦，好啦，我摸佢個肚，我邊個攬佢啊？你有咩攬佢條腰？一隻手都唔夠大。報紙又係啊，佢印访问完成，请推开挡板，取出您的专属报紙。喜歡下的版本，請繼續拍攝。佢印緊係咪啊？梗唔係啦，印完啦。哇！我哋好搞笑啊！呢張咧，我哋咧影完晒咧，好開心喎。我想問下咧，幾多錢啊？頭先你俾錢，人民幣9個9，都抵啊。同埋係有價值啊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同埋咧唔係我一般就咁上啦，呢個就要留念。不過咧，你捲住佢，唔好巢啊嚇。好，知道。我管佢，交俾你啦。你兩條友咧，好。呢度係李冰紀念館喎。呢個場咧就係李冰，但係點解我哋要嚟呢度咧？我知道李冰佢本身係一個科學家，又係工程家，佢係好犀利嘅。算啦，其實咁早，大家真係唔會記得，不如上去睇下先啦。好，好。我咧讀得書少，其實佢係點讀嘅咧？誒，應該係秦燕樓，係咪？但係我想問咧，我哋唔係去睇呢個水利工程。嗱咁樣講啦，由呢度咧係落山嘅行法嚟嘅，咁樣咧我哋咧就會冇咁辛苦咯。哦，為你哋好嘛？耶，多謝小儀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可以好輕鬆咁樣，冇一陣錯啦間落山就睇水利工程。 Yes，定定， Thank you。謝謝。定。1我咧就做少少咧呢個歷史嘅搜集嘅，咁原來呢個水利工程咧，原來係響戰國後期㗎。戰國後期，係啊，知唔知係咩啊？戰國後期。我就係識三國之後咧就唔熟嘅。其實咧，我想講一樣嘢就係，我喺度諗緊，古人喺嗰個時候咧已經可以咁犀利做咗咁大嘅工程咧，仲要係而家仲係喐緊嘅。咁我覺得好震撼嘅，俾我睇到嗰個感覺係。對我嚟講咧，就係冬天嚟咧，即係要帶齊架撐，如果唔係都幾凍啊。千秋鑑、滑河沙、虛堤岸、砌魚嘴、安陽圈。唔識讀。Jason，係。我啊而家喺都江堰等你啊，等你哋啊。我哋下次去旅行都係咁啦，都可以等你。係啊，都江堰等你啊，等你啊。唔需要買呢啲狀元吊墜啊，非常可能你要啊，因為你仲未係狀元啊。其實咧，我唔係狀元啦，我係嗰啲比狀元高一級嗰個叫咩？我唔記得咗。嚇，狀元已經好高級噶咯喎，係高級喎。你有冇留意我而家係咁？我哋都係咁樣喺度落樓梯啊。係。咁佢就變咗第一，佢行咗最多啦，我行第二，因為佢行多我幾下級啊。佢就變咗榜首啦！突然之間，所以你係狀元啊！我係狀元嚟㗎。我都係做下探花得㗎。二王湖啊！
我要影張相先，呢個位好靚，好古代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即係拜神我好中意窩窩啊！係佢咧，你睇下擺咗好多錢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咧佢係似旺財，所以我要俾阿旺財買下嘢食先。你係俾港幣啊？係啊，你有人仔喎、有人仔，係，同埋唔關銀碼事嘅。唔關事。乖，財好，咁我都摸你，hello，叫我其實，喂，送俾你，拜拜。Kiko，我話樣嘢俾你聽，嚟到都江堰咧，參觀完佢嘅洗手間之後咧，我發覺佢完全有水利工程嗰個效果。好，佢啲水好勁，去得唔係一般去洗手間嘅方法。即係左邊排水，右邊排。OK， 你冇咁多嘢講，唔關你事，你去睇下就知㗎啦。咁神奇。萬代。啲水流好急啊！呢度佢係天然啊嘛，所以咁多年都用得翻，就係因為咁。係啊，真係。我對條橋就有興趣啦，同埋咧你橋啊，係啊，跟住咧，喂，可唔可以有人話俾我聽，呢個係內定係外啊？內江定外江啊？內灘定外灘啊？內內灘外灘外，你估外啊？因為我見到呢度有沙沙石石，係所以我會稱佢係外。哦，係內，我唔知嘅。係啫。唔係，佢係梅菜燒餅。上次我去食嗰陣咧，我係就覺得哇超好食啊！係啊，你真係試下。佢唔高我 OK 啊。但係佢搖緊，仲要睇到。你睇下條橋係咁喺度搖，唔好搖啊！我又諗翻起頭先蘇怡講佢個 toilet 啦。哇！你哋睇下，我哋頭先喺嗰度落嚟㗎，行咗咁多路。哦，不得了啦！呢個係咩啊 ？BB 級別咯。不過粗糧咧就少喐，所以差唔多啦。冇錯，我哋行落嚟咋，幾多分鐘啫？影相都影咗好耐，你去個 pose 擺咗幾多？真啊，頭先。すごいね。咧佢係分咗3樣嘢㗎嘛，有魚嘴，仲有啲咩咧？蘇怡，我就要問你啦。仲有一個叫做飛沙燕啦，咁同埋仲有一個考下你。飛沙石，飛沙石，飛沙石，乜嘢啊？乜嘢啊？嚟到個景點最核心嘅位置啦，魚嘴。知仲有啲咩咧？仲有瓶頸口。係，仲有呢個咧就係飛沙燕啦。呢3個點咧都係世界文化遺產嚟嘅。咁咧呢一度咧最重要就係話咧，其實佢點解有3個咧？自動調節啦，因為講緊個魚嘴啊嘛，係佢可以調節到6:4去分個嗰啲水啦。跟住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自動嘅排沙。二法排沙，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樣嘢，就係永續到而家仲用緊嘅。係講緊公元256年到而家，即係講緊真係有2000年有多嘅嘢嚟嘅。係啊，呢個係好值得嚟睇嘅。冇錯。咁啊，但係我都要講，我真係好凍呢嘅，而家應該得翻3-4度左右。係因為呢度真係特別凍少少嘅，啲手都會冰晒。所以嚟到呢一度咧，可能咧你要睇下咩月份啦，咁自己要睇一睇，跟住着多少少衫咯。戴埋手套嗰啲就最好啦，因為會凍傷㗎。我會睇下蘇怡揀咩色。那個是乾燒。哇，好多！我見到爺爺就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而家真係太凍啦。肥腸粉啊！我想要梅菜的，都米線啊！有冇熱湯嘅嘢啊？係啊，想飲湯啊！ 2-3度嘅天氣咧，有啲熱嘢，有啲湯好正啊！係啊，哇！飲咗啖湯之後，成個人身心舒泰。同埋咧，你望咧啲嘢好似咧，你話成日都諗住食好辣好辣。係啊，其實咧你得個樣咧，其實一啲都唔辣，唔係你係可以調到唔辣咯。你諗下，連素都有得食喎，素咬嘅開心。我自己咧就會自己落辣粉。不過但係我真心係覺得好 surprise 喎，好多選擇都係唔辣嘅嘢咯，啱晒，勁開心。同埋我而家忽然之間好似食辣好勁咁，其實一啲唔辣。得個樣。得個殼。你諗下咧，呢個環境咧，背山面水係啦，咁咧涼涼地咁樣樣，我覺得咧好正嘅。香港好難得有呢啲地方。其實
你會覺得我哋食嘢慢咗，即係冇咁快。你一開頭慢因為係咪慢係啦，開頭可能都仲有少少急，但係慢慢將個人好似放低少少節奏啊！所以嚟下旅行啊，去下呢啲咁樣咧，個人可以放鬆啲咯。我直情係爽，所以雖然係凍喎，但係我即係覺得個節奏慢咗之後咧，然後個風景又正，再咁樣食嘢係一流啊！個感覺係啊，應該咧，我喺度諗緊咧，翻到去咧，你估 Kiko 肥幾多磅？冇問題。為咗呢啲肥，其實好幸福啊！我覺得。我同你講啦，加3公斤啊！ Kiko，你睇下呢個人幾誇張哇，北極咁樣喎，我哋都冇咁誇。嚇！我啱啱先着翻件褸啫喎。你 OK 嘛？你個鏡你企翻喺度。哦，係啦。你有冇覺得我好似蠟像館嗰個蠟像啊？要嗰個講咪角咯，即係大約我俾你睇到嗰個。哦，你要個 feel 係呢個啦。即係你咪即係嗰件事係向咗上個人咁。如果佢再靚啲嘅話，整係對角嘅。係咯，我同你影嗰個係對到角嘅。OK。西遊記都喺度拍。咦，食啲嘢喎，係啊，《西遊記》喺呢度拍啊。咦，呢個西村咧，如果我冇講錯咧，就係三國時代劉備要攞到西村咧，先至變成佢真正嘅蜀國嘅。咁所以咧，西村呢個地方咧，喺以前咧，點解係咁緊要咧？就係嗰啲易守難攻啊，喂，即係係。呢個我擺喺屋企嘅，呢個我要擺喺屋企。今年咧就啱啱個2025年要擺嘅咧就係北緯，係啦，但係今年已經轉咗㗎啦，係。你今次唔走啦係嘛？我唔走啦，我聽啊。哇！呢度好靚啊 ，Jason。個景好靚啊！喂，Jason，快啲上嚟。多謝晒你哋喎，個景好靚。唔係啊，真係望棵樹啊！過嚟睇。而家炒啦，炒炒。帶佢過去啊！豬，我兩下揦死我咩？唔使嗌啊，豬嚟嘅，佢唔會及你㗎。終於咧，今次咧可以食我哋講緊成都嘅地道小食啦。咁啊，我好想問啦，呢粒細細粒嘅餃係咩？一口餃啊？唔係啊，開口餃。哦，佢真係開口。因為個肉呢度咧有嚿肉，佢特登俾你睇到開咗個口喺度嘅。係啊，哇！佢就開口㗎。咁咧你就點嗰啲汁嗰陣咧，嗰啲汁就會入埋去裏邊。哦，開口餃。呢個就係小食，佢哋嘅特色小食。係啦。嗯。咁另外咧，你仲要試咧呢個啦，都好好食嘅。係。甜水麵。甜水麵。甜水麵係啦。係啦，食落去咧係咁嘅喎。哇，咁大條嘅，係辣嘅，應該唔知啊，我望落去辣。甜嘅。好甜嘅。辣。唔係，好甜嘅。跟住咧，好煙韌嘅，同埋條麵，我哋香港人會覺得咧，好似未煮好咁樣嘅個質感，但係佢熟咗嘅。佢個質感係比烏冬硬身啲，跟住個口感咧好 QQ 嘅，硬啲嘅。係同埋一路食落去咧，最尾咧嗰個辣係喺呢度咁樣出嚟嘅，係嗰個麻係啦 ，after taste。但係我係好中意煙韌韌，但係辣噶嘛，辣我就唔得啦。呢個啦，呢個係啦。咁呢個真係好出名嘅紅糖糍粑。紅糖糍粑。係啊，唔客氣啦，有芝麻粉喺上面，花生、芝麻花生咁樣咯，係啦。係啦。花生我就冇辦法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，另外呢個都好好食嘅。呢個咧就嗱，譬如你驚辣咧，你就唔好掂咯。但係呢個凍食啦，佢係葱卷，
真係佢個名嚟嘅。其實真係葱葱卷。咁你就可以點呢個醬咯。但係呢個醬都辣唔辣嘅咧？正常唔辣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哋一直講話原來佢哋川菜好似佢哋成都咁，唔係真係話要食嗰啲好辣嘅，佢哋講緊係要係香，香嗰種麻香。係啦，係啦，辣佢哋成日話其實辣喺佢哋裏邊係其實唔多㗎。係啊。咁所以我諗可能大家四川其實一個好大嘅區嚟㗎嘛，咁你其實可能佢哋到成都，咁你去試，雖然佢啲顏色好似好勁誇張，係就辣到不得了咁樣，但係又唔係咯。你而家見我呢個，我冇減辣㗎，呢啲全部都係標準嚟㗎。咁你就發覺幾唔係OK， 好接受。係啦，好接受。同埋我中意食辣就好啲啦。係啦，即係如果你唔食辣，你就會覺得係辣嘅。應該就默默地食呢個紅糖糍粑。係咯，咁我哋再食啦，開動啦冇食㗎啦，係啊，凍咗冇食。都江堰我哋就行完啦，落到嚟呢個古城街，你個感覺點啊？步行街啊，買手信啦，買啲得意嘢啦，食得意嘢咯。呢度地道嘢，我覺得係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古城區有一個好正嘅地方，佢唔係好商業嗰隻古城，即係佢嘅懷舊係真係原始嗰種，而唔係特登營造出嚟咯。我好中意呢種感覺。因為其實佢保留翻佢原有嘅特色喺度嘛，咁再加入一啲佢哋自己本土嘅工藝啊各樣嘢，同埋頭先咪參觀咗個嗰啲客棧，客棧咁樣都好靚咯。勁想住咯！我就係中意嗰啲客棧係好有 feel，你住喺度，你真係好似住咗古城咁。係打卡啦嘛，女仔。啊，係喎，6點噶咯喎，我哋要去睇呢個藍眼淚。OK。Yeah。来喝点茶，姐姐，姐姐。我想問咧，呢個係咪就係嗰個寶瓶口咧？唔係啊，呢度係藍眼淚啊，寶瓶口咪頭先行過咯。客棧嗰度。客棧嗰度，咁咧好多水沖下嗰度，嗰個咪寶瓶口。我想嚟到呢度，我哋見到佢整咗呢個色，佢就叫緊藍眼淚。我明啦。但係咧，其實用眼睇佢似係綠色嘅，但係我頭先用相機影咧，就睇到真係藍色係藍色㗎。咁同埋咧，呢度係藍橋啊。其實咧，頭先我哋咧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由上山變咗落山，上山先，跟住落山㗎嘛。係啊。咁平時咧，如果我哋啱啱今朝如果由呢度入嘅話咧，就變咗等一就會辛苦啲咯，就要上山。跟住落山咯，另外一邊咁樣，所以特登倒轉咗，咁咪夜晚可以睇埋呢邊咯。咁所以如果下次再嚟，或者你有朋友想介紹佢嚟嘅話，其實可以試下我哋呢個路徑都 OK 嘅。其實幾舒服喎，叫你試下呢個路徑啦，咁樣行翻入去，上翻去，你試一次。咁但係我就一定梗係要你陪我啦，我哋好朋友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你陪我行咯。救命啊！其實好似去咗歐洲嗰啲博物館咪又係都係咁樣嘅，呢度好有中國。意大利梵蒂岡咯，係啦呢度好有中國特色啊！冇錯啊！都有咩特色啊？中國特色，你睇下佢好多雕花喺隔離，有啲吉祥物啊嗰啲喺度，即係啲平安嗰啲嗰類嗰啲繩結圖案咁樣呢個咧。 keep 到都啲色咧都開始冇晒㗎啦，冇晒啦，可以咁即係有歷史咯。有歷史㗎。正啊！呢度咧就係藍橋啦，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完㗎啦。去到呢度完，咁我哋跟住就應該係咪搭高鐵翻去咧？但係我睇完藍眼淚之後，我而家都流眼淚，因為我好唔捨得。係啊，你牛眼淚啊！咁留待下次啦，你。大膽刁民，拳擊古人。係大人，我要投訴，食得太飽啦。同你去旅行，食得好，住得好，係好合理嘅。不過行到腳軟啫。